大家好，今日嘅話咧，黃小姐嚟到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，同大家介紹一套我哋 A 區嘅單位啦。咁 A 區嘅話咧，尤其是3啦、4、5、6、7、8，即係一共係有6座樓 A 區呢一邊嚇。咁佢呢種單間嘅話咧，所有嘅面積都係以53、54平方為主嘅，職位係會比較大。咁之前嘅話咧，我記得有同呢個承建商嗰邊啲關於呢啲建築上邊嘅有傾過偈啦。咁佢話 A 區尤其是3到8呢幾座樓嘅話咧，佢嘅所有嘅呢啲交付標準，佢嘅呢啲用材用料同質素嘅話咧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哋睇咗好多。成個融創嘅單位啦 ，A 區又好，B 區又好，的而且確呢幾座樓嘅話咧，佢嘅呢啲質量好似即係多多少少係會好少少嘅嚇。咁嗱，我哋今日嘅話咧嚟到露台呢邊可以望一望，今日嘅天氣咧就麻麻地係陰天嚟嘅，但係我哋見到成個融創呢邊嘅話咧，佢其實好多業主啦，或者係過嚟呢邊玩嘅，或者係我哋呢邊嘅遊客啦，咁都好多人喺我哋嘅海灘呢邊啊，我哋嘅呢個綠道呢邊啊，咁仲有我哋嘅兒童公園呢邊啊，包括我哋嘅籃球場呢邊啊，去散步啦，去運動啦，你就知道成個融創呢邊嘅話咧，其實尤其是今年嚇，佢呢邊嘅呢個入住率係做得比較高嘅。咁我哋上次嘅話咧都影過一輯呢啲視頻，話成個呢個十里銀灘，包括嚟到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，可能係真係有成幾萬嘅呢啲東北人過嚟呢邊去過冬。你知啦，我哋呢邊你睇而家就算今日嘅氣温低少少，咁佢最低嘅話咧都要去到10幾度，但係東北嗰啲地方嘅話咧已經零下幾十度噶啦，20、30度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嘅氣温仲係喺零上20度左右，所以嘅話咧氣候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尤其是我哋有好多美國嘅客人啊，包括加拿大嗰邊㗎，咁嗰邊嘅氣温都係比較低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非常之適宜，可以落海去游水，跟住又可以望山景、望海景啦。咁而且佢嘅銀碼只需要少少錢，我哋就可以享受一套咁樣，可以坐喺客廳呢邊，瞓咗喺床上呢邊就可以直接望到大海嘅咁樣一套單位啦嚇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交通嗱，首先有我哋自己免費嘅呢個業主嘅呢個接駁車啦，係一個即係叫做係一個小巴車。咁你平時嘅話咧，提前去預約，咁我哋可以去高鐵站啦，或者係去十里銀灘都係 OK 嘅。跟住嘅話咧，仲有我哋嘅村鎮通5蚊一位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十里銀灘，或者係去到呢個高鐵站，或者係連山街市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頭先其實入嚟睇到呢一套單位嘅第一眼開始就覺得，成套單位真係 keep 得好新淨嘅一套單位嚇。無論我哋嘅牆身又好，天花又好，包括地面其實都係好乾淨企理嘅一套單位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裏邊嘅呢個2人位嘅梳化啦、茶幾啦、書台啦、電視櫃啦、電視機啦，仲有我哋2張單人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留低，可以預留翻俾我哋嘅下一位業主，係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咁嗱，再嚟翻裏邊嘅話咧，譬如呢啲發展商交標嘅呢個衣櫃啦，咁其實都係可以用翻嘅，好實淨嘅。跟住嗱，呢邊 A 區嘅話咧，佢就洗手間同我哋嘅呢個房間呢邊係有一個玻璃，呢邊有採光，但係嘅話咧，即係你啲水氣唔會去到我哋嘅房間或者去到客廳嗰個位置啦嚇。咁嗱，睇到呢個位置，咁我就順便講埋呢個位置啦。嗱，佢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咁樣嘅呢種鏡櫃啦，咁其實你啲洗面奶啊、護膚品啊、紙巾啊呢啲個人用品全部都可以擺晒喺上邊，下邊嘅話咧就洗手盤啊、收納櫃啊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嘅。咁嗱，再嚟翻嗱 A 區呢邊嘅話咧，譬如我其實之前經常有一個業主啦，黃生同黃太嚇，咁佢哋經常會講 A 區呢邊嘅係坐住喺廁所呢邊嘅話咧，係可以直接望到海景嘅，即係佢開玩笑啦，話我哋 A 區呢邊嘅單位咧就坐住喺廁所裏邊都係完全望海景嘅一個廁所嚟嘅。咁嗱，沖涼嘅位置，佢呢邊雖然係冇做乾濕分離咁，但係其實成個空間係非常之闊綽嘅，跟住仲有一個比較大嘅採光窗啦。咁嗱，趟門關翻之後嘅話咧，咁我哋對面呢邊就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上邊吊櫃、下邊嘅地櫃呢啲全部都係好新淨嘅。除咗呢個油煙機嘅話咧，有少少污糟邋遢，咁我哋後期嘅話咧揾翻個阿姨搞搞衞生就 OK 噶啦。
嗱，再入翻嚟我哋呢個位置啦嚇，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就係水位啊、電位啊，全部都係預留咗喺呢邊噶啦。咁後期嘅話咧，洗衣機就可以擺喺呢度啦嚇。咁你譬如我哋如果係唔想要風吹日曬嘅話咧，其實呢邊可以自己封翻一個玻璃趟門，咁樣嘅話咧，咁就唔會話裏邊又邋遢啦。咁你次次翻到嚟嘅話咧，可以打開個窗，咁就南北對流。如果唔開窗嘅情況之下嘅話咧，裏邊就比較乾淨企理，又可以將我哋嘅鞋櫃擺翻去嗰個位置啦嚇。咁我哋成套單位就已經全部睇齊晒啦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好新淨。最重要係佢嘅價錢都係好吸引嘅，咁現時嘅話咧，其實已經接近年關啦嚇，因為嚟緊仲有10零天就已經係過我哋嘅農曆新年啦。現時嘅話咧，呢一套單位業主報價要價咧係你就可以攞低咁樣一套單位啦。咁所見即所得，你見到嘅呢啲傢俬全部都係留翻俾我哋嘅下一位業主，所以嘅話咧，你如果係想要拎包入住，咁我哋其實就叫個阿姨將我哋嘅床單啊，自己換一換，跟住嘅話咧，攞喺自己啲衫褲鞋襪買翻個雪櫃啊，買翻個洗衣機啊，就 OK 嘅啦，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過嚟呢邊睇單位嘅。呢一套係一套非常之唔錯嘅單位。咁今期呢紮單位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